中國有好多優秀嘅文化傳統，有好多譬如孝道啊、謙遜啊，呢啲都係一啲好值得我哋小朋友學習嘅嘢。重要，我哋將兩文三語都擺得好重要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工具，佢日第時學習嘅。立德樹人從啟迪，創造空間育全人。點解要咁多空間呢？其中一樣呢，我哋希望有空間，小朋友呢係可以自學，可以探索呢個世界。我哋喺七色彩虹裏邊，其中有一個部分都講緊閱讀嘅，但係我諗最多就喺網上裏邊學。而網上裏邊學，我諗都係兩大語言，第一個就係英文啦，第二個就一定係普通話。所以個小朋友如果要自學呢，我諗普通話真係不能避免。如果我哋真係想小朋友學好啊，我哋探索下中國有啲乜嘢傳統文化，你係最欣賞嘅，其實最簡單嘅方法，小朋友就喺網上揾相對嘅資源，然之後就可能透過唔同嘅語言。當然我哋仍然要教佢點樣分辨邊一個 Apps 係最好嘅，邊一樣呢可能真係有錯誤嘅喎。如果我哋學界可以提供一個有誠信，亦都係肯定入邊嘅內容係正確嘅學習工具，我諗呢樣嘢都係非常重要。